呢個 Muco 呢個兒童天地咧，呢個動感樂園咧係好多嘢玩嘅。呢個咧未見過咧，有咁多色彩咧，咁複雜嘅一個咧俾兒童玩嘅梯。咁跟住過去咧，沿咗呢個彈下呢個草地咧，有好多嘢俾大家玩㗎。有咧係大人小朋友都中意玩嘅盪千秋，跟住咧嚟到呢度咧有好多彈彈跳嘅一個場地嘅喎。你睇下小朋友喺度玩，咁呢度有好多捐山窿，小朋友咧又跌到地下咧又唔會咁容易擦傷喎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咧，你睇到咧係好多小朋友喺度扮波，做啲白跳嘅，係咪啊？小朋友玩好安全㗎，仲有咧爬牆㗎，爬牆咧睇下嗱，呢度爬牆，小朋友喺度爬牆走嚟走去咧，好開心啊！爬牆㗎喎，係捐山窿，彈跳，旋轉木馬，玩到好開心，旋轉木馬，爬牆，好多小朋友咧，好安全嘅爬牆喎，好好玩喎。呢度咧仲有啲咧互動嘅機械咧，係小朋友喺度咧轉玩，連菲傭咧都好悠閒喺度咧，一路轉運動一路聽電話。呢個場地咧有2-3個籃球場咁長，就有成半個籃球場咁闊嘅地方嚟嘅。